咩羊嚟㗎？山羊山羊嚟㗎？係哦，佢呢啲好喎，唔係雪嘅喎。啱先啱啱沖嚟，點樣食緊啲羊肉先？食緊啲羊肉之後咧，呢個咧係送啲羊湯。我哋唔飲燒酒嘅，我哋飲羊湯。嗱，今日又係食羊肉煲嘅一集啊！今日食個粵西雷州嘅羊肉煲。多部，雷州紅燈籠食府啊！砌佢，剁緊好多嚿喎，好靚喎啲羊扒。羊靴、羊扒、羊肚、羊髀，呢個羊髀啊？唔係羊尾呢度羊髀，你嗰啲羊扒嚟㗎？有啲羊踭，哦，鼻都震喎！你睇下佢個砧板仲厚過你啲腳皮啊！呢個砧板買翻去6個人都退唔起啊！6個一台尾啊！一個開台都6個我喎，你6個一台尾。咩羊嚟㗎？山羊山羊嚟㗎？係哦，佢呢啲好喎，唔係雪嘅喎。啱先啱啱沖嚟，咦，聽你把聲啊，好有粵西口音啊，溫酸嘅。咩？我啲羊好靚喎。係啊，你食羊肉係小炒嗎？食梗係打煲啦，而家係啊，係啊，呢排凍啊，係咪啊？你睇下我呢條長衫長褲。係啦，呢個係清湯，呢個係乾湯，你要邊種？清湯好啊，嚇，88蚊一斤。 2斤起，係咁啊整個煲啦。啲羊靴係點樣整㗎？乾包可以，又係2斤起。乾煲幾錢斤啊？羊靴88。又係88。呢個哦，幾好食㗎。幾好食㗎？哦，咁啊整多份嚟釘啦，蒜蓉粉絲蒸啦。20年老店，認準昂丁喎。呢啲咩嚟㗎？鹹嘅，甜㗎。送㗎？送個個都有㗎。係，送翻張牌㗎。哦。我哋餐前小食喎。唉，糯米餐前小食真係少人有啦。花生，蒜蓉蒸泥釘，哇，好大條喎！啲泥釘好粗喎，點解好似仲係醬卜卜嘅？要整啲蒜蓉搭住一齊，佢冇沙冇泥喺裏邊啊，冇泥味冇剩，嗰種鮮甜味同我蒜蓉味，但係好嚼，好襟嚼。呢個羊肉。呢個湯好啊！我同你講，竹蔗蘿蔔粟米清湯嘅滋補羊，春夏白切雞，秋冬嘅滋補羊。呢煲嘢真係夠晒滋補。呢啲真係我哋好粵式嘅炆法啊！清湯羊，滋補清湯羊，哇！好甜啊個湯。呢個湯嗰個甜度，佢係完全就係靠嗰啲蘿蔔同埋嗰個蔗同個粟米嗰種甜度去帶出啲羊肉嗰種味。係啦，羊香。唔使再炆㗎咯呢個唔使再炆㗎，呢個就咁樣攞嚟慢慢沙條菜。順序點樣食緊啲羊肉先？食緊啲羊肉之後咧，呢個咧係送啲羊湯。我哋唔飲燒酒嘅，我哋飲羊湯。嗱，佢呢個就係好傳統，我哋粵式炆法，佢就冇話點樣去烤個皮啊，各方面嗰啲嘢。佢就純粹一嚿係新鮮嘅羊肉，就咁用咗一個好靚嘅湯底去清湯煮咗佢。嗰啲羊肉咧，而家佢啱啱一上呢下咧係比較爽同實少少嘅。如果你想食腍啲咧，其實你可以再等佢滾下先。但係喺呢一刻，你個口感對於我哋有牙力咬嘢嘅人咧，我覺得係應該相信嚟講係食羊嘅最佳時機嚟嘅。山羊咧，相對嚟講就會瘦少少嘅，即係啲肉啊冇咁多肥膏。咧準備食羊靴之前咧，我哋將個羊血放去滾佢。戴上手套幹活。哇！呢啲羊靴正啊，滿嘅骨膠原。我見到呢嚿嘢就好似見到個打豬做咁樣，呢個筋米最好食嘅呢個筋米。佢個皮係脆嘅、爽嘅，裏邊嗰啲筋咧更加之爽。哇！結實又爽，一咬佢就成口就係骨膠原。哇！算啦佢，好味有汁，入味得嚟，佢唔會鹹，佢爽口得嚟，唔會韌。手丁丁啊！嗱咁樣啦，羊血就熟咗啦，啲羊肉會更加之腍少少，冇啱啱嗰種口感。哇，好滑啊！一入咗去咧，佢就完全係唔使咬嗰種感覺嚟㗎，亂到係。你食一餐飯，你正常可能6點食到7點嘅啫。但係你如果打住邊爐傾住底咁去食飯咧，可以6點食到12點都仲食得落嘅，唔知點解。有煲湯喺度俾你飲下，有個羊靴俾你去攆下，咁啊真係食到12點可以有得食。所以我哋收咗隊先，皮膚探踏步，喺台灣度收隊。記得關注我啊！